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又過一日啦，咁而家咧就星期日嘅1點鐘，咁咧我就喺熊貓酒店，而家上緊呢個30樓嘅欣悅中菜廳，咁啊聽聞咧點心唔錯，陣間上到去再同大家講。大概咧每一個點心咧都係50至60蚊啦，基本上每一個點心比出邊貴咗20蚊左右。我阿爸咧就推薦大家食呢個煎釀蝦膠3寶，係98蚊嘅，好大嚿，好抵食，陣間叫嚟試下啦。咁其他嘢咧，齋睇個名咧就同一般酒樓冇乜太大區別嘅，咁啊睇質素啦。咁咧我哋叫咗6、7個點心啦。咁我記得就係叫咗一個蝦餃，另外仲叫一個藍色嘅蝦餃、帶子腸、和牛包。大單嘅時候咧，再俾大家睇下叫咗啲乜嘢啦。啱啱已經上咗第一輪啦，第一輪咧嚟咗個帶子腸啊，試一試個腸粉先，睇下同呢個加拿大嘅有啲乜嘢，有咩分別啊？黑公係咪？睇落去咧，嗰個皮咧係薄啲，薄少少，但係又未算話好薄。帶子咧好似好少喎，啱啱咁大嚿咧得一帶子底，咁啊普通食落去。呢個咧就係叉燒酥啊，佢上面咧有啲藍莓醬，試試佢啦。佢係打算用個藍莓去中和嗰個叉燒嘅甜味，但係我覺得唔需要。咁啊酥皮做得 OK 啊，叉燒個味都 OK。藍莓醬我哋覺得多餘啊。嗱，再試下呢個欣悅炒米啊，夠和氣，係啦。好，係蝦呢個咧，其實係一個名為炸蝦球嘅煎釀3寶，佢嘅蝦球係厚過個紅腸多多聲嘅 ，OK。但係佢呢個係紅椒嚟嘅喎，唔係紅腸嚟喎，仲有少少蟹子嘅 ，OK。炸蝦個位做得好好，但係冇紅腸啊。咁咧呢個蝦餃咧就切開咗啦，因為有得3粒。個蝦都係鮮甜嘅 OK 嘅，但係又冇話咩喜出望外嘅感覺啦，就係普通嘅好食。煎釀3寶嘅試埋茄子啦，絕對贏過紅椒。呢個藍色蝦餃啊，雖然咧喺個鏡頭上唔係睇到咁藍啊，咁樣近距離睇咧都真係覺得幾藍下。咁入邊咧其實都係蝦啦同埋椰菜，蒜蓉椰菜炒蝦。嘢咧就試下呢個燒賣啊！咁啊橫切面俾大家睇下啦，肉膠啦，上面呢粒咧都係帶子嚟嘅。佢肉咧主要嘅咧係雞肉嚟嘅，即係蝦同雞肉，所以咧佢冇嗰個豬肉嗰個好濃烈嘅肉質。個名咧叫杞子肉帶燒賣，咁但係咧我食咗出去咧，佢有花膠同埋菇。咁啊試下個和牛包先啦，有和牛味嘅，但係咧第一啖食落去已經有筋。唔錯，呢個咧係芝士三文魚撻啊，入邊有三文魚啦，有蘑菇啦，芝士，基本上就咁樣啦。仲有啲蟹子，普通攞你命3000嗰啲嘢嚟。攞你命3000！西瓜刀、單車鏈、火藥，每樣都係獨當一面嘅，家下集合埋一齊，問你死未？咁咧呢就係龍蝦湯鮮竹卷啦，橙色嗰啲嘢係龍蝦湯，然後咧佢個鮮竹卷咧其實係炸嘅，同上湯鮮竹卷唔同，係攞烏皮卷嘅方式去做上湯鮮竹卷。最大問題咧就係佢呢個鮮竹卷入邊咧有芫茜啊，咁啊鼓起勇氣。龍蝦湯唔錯，但係有芫茜0分。如果除咗個芫茜咧，其實都真係唔錯，因為咧龍蝦湯都 OK 嘅。然後佢用一個炸嘅脆皮做呢個鮮竹卷咧，令到佢更加有層次。入邊咧都係滿滿嘅蝦啦。如果冇芫茜咧，都真係幾好食，有啲驚豔。呢個咧係魷魚酥啊，佢有啲油啊，有啲滲啲油出嚟，炸得唔乾身。有機會咧係章魚酥定唔知係烏賊酥咁嘅嘢嚟。好啊，最後一個咧就係湖州粉果啊，睇落去咧係好多糖芹同芫茜。糖芹同埋芫茜啊！咁啊食到最尾咧，感覺上咧都係得幾款嘅甜心咧有令你有記憶點或者係叫做驚豔啦。龍蝦湯鮮竹卷咧係有啲驚豔嘅，煎釀3寶咧係有啲驚豔嘅，即係叉燒酥係驚豔嘅，其他嘢咧都係 OK 嘅。即使有最多嘅，翻做價錢咧都係人均26蚊價錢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
就已經係6點半啦。咁啱啱去咗買海鮮，今晚咧就會食呢個大食海鮮餐啊！陣間再介紹有咩海鮮食啦。我哋喺加拿大時咧見到呢個熱浪蝦片，咁我見到有特價，買翻嚟食一食。你唔同我講咧，我唔會覺得係熱浪咯，佢冇熱浪嗰隻粉嘅味道，冇特別啊。我諗佢要落多2倍或者3倍粉咧，先至做到熱浪嗰個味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海鮮大餐嘅前奏啊，俾大家睇下。椒鹽瀨尿蝦，聖子王啊，日本原貝同埋唔知邊度嘅原貝，冇評論，全部100分。瀨尿蝦，2年冇食過瀨尿蝦。聖子王啊，每一隻都大過隻手。原貝。真係唔抵啊！而家落雨啊！有日本嘢，但係就做廚師嗰啲係因為我有。The next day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咧就已經係另一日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南記食嘢，好耐冇食過南記都好掛住佢哋嘅 double 酸菜。咁咧本身咧應該就係叫咗加酸菜，但係咧因為啱啱去整錯咗，所以咧又多咗3條嘅魚春卷，但係佢又得翻兩粒腩肉咁樣，我都唔知你想點。腩肉正，睇下米線先。米線都還好啊，米線。好啦。最重要嘅就係酸菜。食魚蝦蟹、雞肉。酸菜就係正，因為佢啱啱有啲酸菜咧係未煮過，嗰啲好似好酸。魚春卷，啲人就話好食過4海，我覺得差唔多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啱啱一行咗轉全峰啊，咁諗住買個 hard disk 嘅，咁上一次咧就因為太早啦，冇鋪頭開，咁今次咧全部鋪頭都開晒門，咁但係咧佢哋就話，因為最近升價升得太誇張嘅關係咧，佢哋都冇入現貨，咁所以咧陣間可能咧就要出去旺角咧，而家就變成咧就唔係揾平，係揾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啱啱行到過嚟 come by 啲啊，飲下個珍珠奶茶，咁我調咗個攤培烏龍啦，再加個皇家口奶，然之後咧再加個經驗珍珠，咁啊36蚊啊，半糖都好甜喎，好甜啊，有茶味，但係咧糖味太重，冚過晒啲茶味。啱啱靚女咧見我哋同佢講話太甜咧，佢直情係重新調咗個茶。再重新包裝過一次，而家再試下啦，一定要叫微糖，咁咧佢個茶味出啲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咁咧，我而家就喺旺角電腦中心買咗個 HDD 啦，16T， 哇3000蚊喎，貌似係全城最平啊，即係喺 price.com 睇咧都係3100、3200蚊起跳。同我老細傾咗陣咧，佢話因為美光呢個牌子咧就俾即係供貨俾 AI， 市場上咧就選擇少咗好多，全部都坐地起價。佢話1個星期咧可以加成300蚊啊，即係你越遲買咧，基本上就越貴。9月份係賣緊900幾蚊，而家咧就差唔多要賣2300。咁大概咧就4個月咧升價咗1倍幾有多。而家咧就喺旺角啊，咁啊距離夜晚咧食飯仲有2-3個鐘。咁咧我決定咧就由旺角行翻去美孚，應該冇人想睇㗎啦。咁啊我就行到咗之後食飯再拍片俾大家睇。咁上到去咧，見到好靚嘅布偶貓咧，淨係掛住玩啦。咁其實今晚咧就係食呢個海鮮打邊爐嘅，本地製造，有蝦同埋龍躉片啊，仲有近排好平嘅聖子王，咁咧仲有蠔添㗎，芝士腸，又喺個兜度啊！好耐冇食到頭啊！我同你一樣袋啊！我同專冇買呢啲喎。芝士腸正，潮州魚蛋，可能係香港嘅潮州白魚蛋先好食。龍躉打邊爐，龍
魚味，但係唔韌。贏趣玩10條街，梗係要食芝士腸啦。哇！ The next day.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又係新一日啦。今日咧係星期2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去一間比較有爭議性嘅酒樓啊。咁其實咧就係一間以懷舊為主題嘅酒樓啦，龍珠酒家。咁但係咧就俾網友咧發掘到原來佢係稻香集團旗下嘅，就有爭論咧就係話佢全部都係預製菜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試下佢係現場即整啊，定係預製點心啦。喂，大家好，咁咧啱嚟到龍珠酒樓啦，咁咧都係用 Food Guru 攞位嘅。一上到嚟左邊咧就已經見到有2架點心車，咁但係2架點心車咧好似淨係得固定位置有咯。咁度咧係保溫箱啦、炸物保溫箱啦、豬紅啦，跟住就有個煎糕點嘅車嘅。咁右邊咧就有一紮魚缸啦，咁係相對開放式嘅。咁雖然咧就打住懷舊添，亦都有點心車，咁但係咧同我哋以前細個真係懷舊、真係舊式嗰啲酒樓咧，都係有一定嘅差距嘅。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佢冇流動嘅點心車。我睇下等幾耐入到去，再睇下啲咩嘢特別啦。到嚟咧一片混亂啊！而家咁咧佢張台咧濕滴滴啦，等睇下。咁跟住然後咧個茶葉咧係俾一包包鋪嚟，有個茶車嘅，正常有個茶車咧應該可以喺上面煲水嘅，但係咧又話壞晒咁樣。我見到佢有餐牌喎，佢打下有餐牌啦，亦都有真係點心紙嘅。星期一至5下午茶咧，小點19個8，中點23個8，大點26個8。試係咁大中小點咧，其實都係差1蚊，所以其實係唔需要等下午茶。如果呢張紙上面就係全部嘅點心咧，就得24款點心啫。咁我而家咧就拎個點心紙咧出去叫嘢食啦。睇落去咧就同入邊嗰個餐牌一樣嘅，佢度仲有個餐牌嘅 ，OK。咁啊，但係咧保溫箱呢度咧30個82碟嘅。呢個係冇嘅，然之後咧腸粉呢啲咧餐牌入邊都好似係冇嘅，仲有一個大菜糕咁樣呢啲咁嘅嘢啦。咁30個82籠咪任選，咁咧應該就係、我都唔知啲咩嚟。係咯。好啦，好唔該。原來呢度都有點心車喎，佢冇流動嘅點心車。即係就算真係稻香咧，佢有點心車，亦都有流動點心車咧。我覺得懷舊呢方面咧，我已經係收貨啦。OK，咁而家剩翻咧就係味道啦。好，唔該。咁啱啱其實咧都叫春卷嘅，但係咧就俾前面嗰個捷足先登咗啊。咁啊叫咗個鵪鶉蛋燒賣同埋呢個韭菜餃啊。呢個嘅 XO 醬咧係任攞啊，好好味啊！我覺得試一個韭菜餃先哈，佢夠唔夠熱啊？溫度係差啲嘅，咁但係咧味道 OK 喎。個皮咧硬嗰啲，咁咧就擺得耐一陣啦。懷舊嘅代價咧就係鵪鶉蛋燒賣，喺其他地方見到鵪鶉蛋燒賣咧細粒啲嘅，蒸嘅咧係熱過個煎嘅。但係呢個懷舊酒樓嚟講咧 OK 嘅，咁一樣咧係個外皮咧都係乾少少嘅，因為係長期蒸住，咁啊冇辦法。好，唔該。好。但係佢個春卷咧，佢係韭菜餡喎，似係。個春卷唔得，個春卷入邊咧，好似係有粉咁嘅嘢。蛋球啊！我話有關事，俾佢咯。蛋球 OK 喎，正喎，夠脆喎。咁我相信咧，可能個春卷咧係預製嘅，但係蛋球可能係即製嘅，即係現場呢度整嘅，因為佢唔會嗰啲粉好漿。喂，大家好，咁咧追住架車拎翻個雞球大包啊！咁另外咧就拎咗呢個即編嘅腸粉，試佢，同一般喺出邊嘅腸粉冇乜分別，醬佢落嗰啲醋落去，我知係酸啊，貼汁嚟嘅。跟住咧就開一開個雞球大包啦，雞球大包入邊好遺憾咧都係有芫茜 ，OK， 咁入邊仲記得有帶子添啊，燒腩仔，我呢排咧就有得雞同芫茜，個包咧鬆軟嘅，入邊嘅餡咧調味都冇問題。剩翻落嚟嘅問題咧，就係你中唔中意食雞球大包啦？即係嗰啲嘢全部紮埋一嚿咁樣咧，
就好複雜。但係你話食緊啲咩咧，都講唔出。啱啱有人過嚟 sell 呢個燕窩椰皇啊，咁啊叫咗個，入邊係蛋白。白色嗰啲咧，啱啱係燉奶嚟嘅，因為椰汁燉奶咁樣咯。直到差唔多最尾咧，發現咧，原來佢有呢個手機點餐嘅，仲等我哋咁戇居喺度寫字。咁啊，呢個蝦腸咧好特別嘅造型啊，鐵板造型，佢已經切咗啦，然之後咧都有粒蝦嘅。個腸粉皮好似有啲水準喎，個蝦雪蝦啦，咁你仲有食到呢啲紹興酒辟味嘅腸粉皮咧係夠滑夠薄，但係咧佢有少少黏，就唔係好夠韌性啊。哦，蛋散極製嘅，夠鬆化，有蛋味，蜜糖可以再多少少，係冇伏嘅。印象最深刻咧就係個蛋散同埋蛋球係最好食嘅。咁其他嘢咧就真係普普通通啦。咁啊春卷直情係唔得嘅，只不過咧就會比食其他酒樓咧忙好多。所有懷舊酒樓咧都應該係咁樣嘅。以前嘅懷舊酒樓咧都係好多自己拎嘢嘅情況嘅。咁呢度咧係好好地咁還原咗呢一個傳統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好想好優雅地坐喺度食嘢嘅話咧，就可以唔使嚟啦。咁啊就係咁樣，我哋夜晚咧就食呢個荃灣沙樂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而家就喺沙樂美餐廳門口啊。咁係食咩咧？就係食港式嘅豉油西餐啊。咁啊，唔好同我講話咩好唔好食啊，唔好食啊，絕對就係食回憶嘅啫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入去咁啊，叫嗰個鐵板黑椒牛柳餐。咁啊，咁個湯咧睇落去咧就係稀稀地嘅。飲啖先。味道好濃郁喎。餐包配牛油要有啦，就我中意點湯食嘅。哎呀，啱注入靈魂冇影到添，喳喳聲，但係雖然都唔係幾喳啦。你再做一次，唔喳啦。哦，都喳啦，喳喳聲。OK 嘅，入邊係7成嘅，但係邊皮係入邊咧應該係7成嘅，邊皮咧就係9成啦。肉味係唔係好濃嘅，不過 OK 嘅。沙樂美就扒餐就係一塊牛扒、一塊豬扒，再加塊雞扒，同埋仲有隻雞翼。試問有食量夠身啦，就可以接受扒餐啦。都真係7成，都真係 OK 嘅。以豉油西餐嚟講已經超出標準啦。起碼佢冇揦嗰個鬆肉粉嘅味道。我媽好嗰個翻嚟餐廳買咗先咯，我哋咁到時你咁啊，仲會送一個雪糕啊，固定係朱古力雪糕嘅。冇乜期望，冇乜失望。加拿大有啲嘢冇味嘅，冇茶味，好似茶都冇茶味嘅。喂，咁啊，食完出翻嚟啊，勁滿足，勁飽啊！咁啊，當然你話係咪好好食，好好食咧？肯定係唔係㗎啦。咁但係咧，絕對我覺得係物超所值。咁啊，絕對比平時香港嘅其他豉油西餐嘅扒房咧，絕對係好食嘅。就係咁樣。咁我哋聽日見。由於篇幅太長，更多精彩內容請留意下一集。Just as surprised as you.